而家我哋成日都講 AI， 大家知唔知道原來連售賣機都可以 AI 嘅呢？喺我身後嘅就係 IVM 售賣機，等我帶大家一齊入去睇下啦。你今日係咪第一次用我哋嘅 AI 售賣機啊？係啊，我今日第一次用咋。我覺得都幾好用嘅，呢度就有齊晒我想買嘅嘢啦，即係除咗嘢飲之外，跟住又有啲漱口水啊、M 巾啊嗰啲，我都係第一次見有咁多嘢賣嘅售賣機啦。好方便啊，因為我就咁咧掃完曲啦，攞咗嗰件貨品咧，個 AI 嗰個鏡頭就已經 sense 到啦，最尾先俾錢咯。呢個幾次啦，之前用過幾次啦都。點解你會 keep 住用佢嘅？因為佢 payment 比較多啊，即係有 Visa 啊啲 pay 嗰啲，咁我哋嘅後生仔好少用銀仔啊 cash 嗰啲，幾方便咯，同埋又揀到自己中意嘅嘢就即刻走，又成件事好快咁樣咯。其實我係一個 I 人嚟嘅，咁我咧就唔係咁中意同啲店員講咁多嘢啦。咁我覺得呢度就係我可以自己靜靜雞過嚟，又唔使同人太多交流，咁都可以買到我想要嘅嘢。我哋先打開相機 scan 咗 QR code 先。咁進入到呢個版面呢，我哋就可以揀翻訪客，揀翻自己中意嘅 payment， 咁跟翻佢嘅步驟去 log in 翻我哋嘅 payment 方法啦，部機就會自動開門啦。咁我哋喺入面咧揀任何嘅嘢食咧，上面嘅 AI 個 camera 都可以 detect 得到嘅。咁我哋揀完咧，閂翻道門，手機就會自動入咗去確認訂單嘅版面。咁可能喺呢一度咧，我哋要等20至60秒啦。咁就成功確認訂單啦，咁就搞掂。